Hello，大家好啊！又翻到嚟我哋呢個 Automation Studio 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就主要係講一啲 Excel 啊，或者 Google Sheet，又或者任何 Automation 嘅知識嘅。咁如果未訂閱我嘅朋友咧，都可以訂閱翻啦，同埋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ontent 出去嘅。咁今日我哋要講嘅 content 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有用而又簡單去用嘅一個 formula 或者一個 function 咁樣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翻工嘅時候，又或者做一啲自己嘅嘢嘅時候，我哋可能咧會分好多個月份咧。去做唔同嘅 table 嘅，佢哋嘅 structure 可能係一樣啦。咁今日我哋要講嘅咧，就係要將如何咧快速地咧將咁多個 sheet 嘅內容咧係可以一次過去合併，而咧佢哋係可以即時更新嘅，即係佢哋可能我哋下面有打新嘢，咁咧嗰個 table 咧都係會自動幫我哋去更新翻呢啲行數新嘅資料啦，令到我哋去做一啲即係做一啲 analysis 嘅時候咧，係好容易咁樣喺一個 sheet 裏面做晒咯。咁因為我哋咧就會主要用到 VStack 嘅呢一個 function 啦。咁 VStack 嘅呢個 function 咧，其實就好簡單易用嘅啫。咁我哋 let's say 我哋要呢一個咯，我哋 VStack，我哋 VStack 咧，佢就可以擺無限嘅 array 嚟嘅。array 嘅意思咧，即係可以係即係呢啲就叫 array 啦，一行嘢或者一大堆資料咧。總之佢唔係一個 cell 咧，咁佢都可以係一個 array 咁樣咯。好啦，咁我哋而家要點樣做啊？而家咧，我哋學識咗點樣 VStack 功能之後咧，我哋咧就要嘗試去做實戰，點樣去做呢個呢個 mission 喎。咁我哋首先開翻個新 tab 先啦，我哋叫佢可能做2026嘅 summary。咁我哋點樣做咧？咁我哋就可能用 VStack 啦。咁我哋就第一個 array，好 table one。跟住，因為其實咧，我哋啱啱 set 晒 table 啦，咁其實 table 有晒名咧，我哋可以咁樣。咁我哋就以此類推啦。咁我當我去到呢度一撳，誒，俾翻個 title 佢先。係啦，咁樣嘅話咧，其實佢就已經幫我哋 group 咗四個月嘅 data，見唔見到？去到呢度4個月。咁我哋加資料咁點啊？我當喺4月度加資料啦。我哋加多一行，我哋加一行叫做 West 咁樣。4月去到呢度加一行，加一行俾佢先，1萬咁樣嘅我當。咁你見到咧，佢自動會 update 嘅。總之你喺任何一個 tab 入邊想加嘢咧，佢呢度咧都會自動幫你 update 翻。咁我哋見哇，但係我哋都要，如果我哋要咁樣做，咁逐個逐個做咪做死我哋？咁我哋點樣做啊？其實我哋有第二個方法嘅。咁呢個係第一個方法啦，最容易係用 VStack 逐個逐個 table 咁樣去入翻啦。仲有第二個方法都係 VStack，咁我打翻 VStack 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去第一版，跟住我哋撳 Shift，撳住個 Shift，撳到呢度，你見到我哋選擇晒咁多個 sheet 啊嘛，係咪？跟住撳完之後咧，我哋就揀啦，from A to G 咁樣。咁我哋咧咁樣做咧係會炒車嘅。咁我哋咧咁樣做嘅可能就我當我哋啲 data 每一頁最盡每一頁可能得誒2萬行咁樣咯。咁我打2萬，跟住就刪括號。咁你見到誒啲 data 喺晒度啦，但係有好多零喎。咁要總共有幾行？總共有20萬行喎。咁點解咧？因為咧，如果你從攞 A to G 嘅話咧，2萬咧，咁佢每一個 sheet 嘅2萬咧，佢都會去到最底，跟住先至誒去到一次，跟住再2萬之後就會到，即係2萬1就到去2月，跟住4萬1就去到3月咁樣。咁變相咧，其實咁樣就唔好睇。咁我哋要點樣做啊？咁我哋咧，梗係要將佢誒，我哋要用一個其他嘅 function 叫 filter 啦。我哋 filter 翻有 data，我哋先至要；冇 data，咁我哋就唔要。咁我哋點樣做咧？咁首先我哋 copy 咗呢個 formula 先啦，我哋就喺度打。
我哋就喺度打 filter。咁 filter，咁我哋嘅 array 係啲乜嘢啊？就係啱啱個 table 啦，因為呢個係我哋成個個 table，我哋全部嘅 data 咧都係要嘅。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哋目標嘅 data。咁我哋就首先要幫佢做我哋嘅 array 先啦，即係我哋 filter formula 嘅 array 先啦，跟住逗號。咁我哋要啲乜嘢咧？咁我哋就話，如果第一行嘅日子咧係有數嘅話咧，即係有唔係等於零，唔係等於空格嘅話咧，咁咧我哋就會屬於係可以包含嘅範圍入邊啦。咁我哋呢係我哋要嘅嘢。咁因為零嘅之後嗰啲空格我哋唔會要啦。咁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就係 copy 翻呢個啦。咁但係 instead of 咧係用 A2 到 G20000咧，我哋就 A2 到 A20000就話唔等於空格刪括號。咁你就見到係啦，我哋要總共幾行？呢度總共有603行。咁我哋每一個月咧都有51行 approximately 啦。咁大概就係603行，就 which is 我哋係攞晒咁多個月嘅 data。咁我哋睇下啲日子啱唔啱啦。你見到1月，跟住去到最底係12月。咁咧變相咧，我哋就好簡單。我哋每一次有新嘅 data 咧，佢都會自動 update。咁呢啲係最快嘅方法嚟嘅。咁好啦，咁我哋既然而家咧學識咗點樣去group 翻呢啲 data into 一個 table，而冇晒啲空格咧，咁我哋咧就可以試下用呢一個 table 嚟做一個 pivot table，即係呢一堆 data 嚟做個 pivot table 去做一啲簡單嘅 data analysis。咁睇下日常點樣應用咁樣。咁我哋就 insert 啲 pivot table 啦，existing 就揀翻呢度，咁我哋方便我哋睇咯。咁我哋就當可能係月份啦，跟住揀翻個 sales rep 啦，原來有咁多 sales rep 嘅，OK。咁跟住我哋揀翻個 total sales number，跟住我哋就 filter 翻先，我哋 filter 翻 date，啲 date，誒，撳走錯咗，好 filter 翻先啦。咁跟住咧，呢度啲錢咧，我哋都 format 翻靚仔少少先啦。currency，咁我哋唔要 XDR，我哋要港幣啦，係啦，咁樣咧就靚仔咗啦。咁你話喎，咁我哋點樣去做翻一個即時嘅 update 啊？咁有啲咩即係有新嘅資料，咁我哋點算？咁我當1月咁樣啦，1月我哋而家加啲數據，求其加多，我當加個5000俾佢啦。OK，加咗啦。咁而家呢度係5,58000啊嘛，我哋 right click 一 refresh，我哋就變咗做63000，咁直接就加咗加咗5000蚊落去。咁我哋 delete 咗，跟住 right click，跟住又變翻做變翻做58000，所以咧係好方便。咁如果我哋有圖都好啦，可能我哋做個 pivot chart 嘅，可能我哋做個 pivot chart，我哋做個呢個。咁即時就可以做到1至12月嘅一個 data analysis 咯，並唔需要可能又要 copy and paste 逐個 table 咁樣做，咁樣就超簡單啦。咁我覺得呢個即係都可以喺公司啊，或者平時大家日常係處理好多個 tab 嘅 file 嘅時候咧，可以應用得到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啲咁簡單嘅 skills 啊，去分享翻點樣去喺辦公室入邊啊，又或者日常生活上面可以幫到自己嘅話咧，咁歡迎大家咧都可以like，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再係 share 俾啲朋友或者同事睇，咁咧希望大家咧喺翻工嘅時候咧都可以方便點樣用得到咯。咁係咁多啦，咁下條片再見啦，拜拜。